咁所以今日我哋約喺一齊咧，咁我哋講咧，咁其實都係好想去即係討論一下呢一件事嘅，即係疫情之下我哋所面對嘅生與死啊。咁其實身邊真係有好多呢個咁樣嘅 case，越發生越嚟越多，咁之後咧越嚟越近啦。咁啊話說，如果係因為 Covid 嘅話啦嚇，咁有一個 case 就係身邊嘅一個朋友嚟嘅，咁佢自己本身咧係一個癌症嘅病人，咁但係好不幸咧，佢就係確診病例嘅。咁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嘅屋企人唔知點解咧，就係冇送佢去醫院啊。咁但係因為佢有症狀，係啦，佢有呼吸困難，同埋佢有咳嗽同埋發燒嘅。咁但係佢屋企人咧就堅持話到唔送佢去醫院。咁當然佢哋有各自嘅呢個原因啦嚇。咁我哋都家有本難念的經，咁其中包括就係話，因為佢本身係一個癌症嘅病人，咁如果再去醫院就好擔心話到，即係再感染啊，或者係點樣？高風險區啦嗰邊。但係佢已經確診啦，你明唔明？咁之後咧就喺屋企自我隔離嘅。咁屋企自我隔離嘅時候咧，咁佢曾經一度咧就係呼吸困難，咁所以佢屋企人咧就係賣咗呢個呼吸器。嗱，呢個係一個問號嚟㗎嚇，呼吸器。點買到咧？係咯，佢係一個邊度買咧？啱，佢係一個醫療用品嚟㗎嘛。咁我哋其實真係好好奇，同埋佢嘅呢個氧氣啊，究竟係商業用途嗰種啦，抑或係真係醫療用途嘅？呢個又係個問號，因為由始至終，因為大家都被隔離，而且佢喺家鄉，咁所以其實我哋冇親眼目睹嗰個儀器啊，究竟係啲乜嘢？我哋只不過係透過家屬話俾我哋知，話到佢哋屋企係有買呼吸器俾佢嘅，咁但係到最後佢都冇辦法啦，咁啊結果喺屋企咧就離世啦咁樣嘅，留低3個小朋友。咁所以我即係大家都覺得有好多疑問啦，咁點解唔去醫院啦？咁啊點解自己去買呼吸器啦？咁等等嘅。咁當然而家我哋見到新聞，你去醫院都冇用啊，因為你去醫院等咗3日，你可能都冇病床啊。咁同埋你呼吸困難嘅時候，你都可能冇呼吸器喎。咁所以我哋可能係話呢啲都係屬於比較個案式啦嚇。咁但係佢依然係真係活生生發生喺我哋嘅面前嘅。咁呢個係即係我自己親身身邊見到嘅一啲例子咯。係，即係我邊咧就冇太大即係所謂重症嘅，咁但係有確診，然後自己都好擔心，有少少發燒之後係不被鼓勵去醫院，因為完全冇地方可以容納你，亦佢冇辦法，佢冇辦法個情況，我只有同你講，你如果喺屋企嘅話，你一個人住，咁你就要通知下你啲屋企人，咁隨時每一日 update 你自己嘅情況俾佢哋知，係啦。然後第二樣嘢就係，如果你同屋企人係住嘅情況底下咧，你真係唔可以出嚟呢一個活動空間，淨係可以自己房間咁樣，無論係餐具啊，所有話都要分開噶啦，已經係。咁好啊，好在即係 touch wood 地啦，即係過咗10幾日嘅時間，佢個本來嘅腺燈咧，例如話發燒話退咗啦，咁冇味道嘅都有啦。咁呢樣嘢係覺得幾可行嘅一件事嘅啫。咁但係心理陰影嘅人係佢仲係有心理陰影，就係第一。我死啦！我成家人都打晒疫苗，得我未打個情況，我覺得有啲驚，即係佢自己啊。然後我又中過1次，咁中過1次之後，如果我中第2次嘅話，我係咪冇咁好彩咗咧？因為我第1次嘅 quota 嗰個所謂嘅精力已經令你打仗啦，打完仗啦，係用晒啦。咁我第2次嘅時候，我驚嘅喎，而且個疫苗我又唔可以咁快打喎。所以呢一個心理嘅陰影反而係更加大添，所以而家工作上有啲唔係咁順意啦，因為即係情緒上唔係咁好啊嘛。明白。但係咧如果你中咗 Covid 之後咧，之前咪講打疫苗係需要3個月嘅時間嘅，咁但係而家咧我身邊有一啲咧已經係曾經係確診嘅病例，咁但係佢哋係唔需要等3個月就可以接種啦。咁所以可能你呢個 friend 咧，即係佢係第1支都未打。未。咁就危險啲啦。咁樣你真係唔好用啦，即係你話講下小潘就好啦。小潘嘅媽子之前係中過啊嘛，係咪？但係佢已經係安排打咗疫苗噶啦。啱，因為身邊都有啲 case。即係睇翻自己身體情況。係。咁所以無論如何都好啦，我哋多一層保護就多一層保護啦。咁另外咧喺呢一段時間咧，咁其實除咗係因為 Covid 而離世嘅一啲 case 之外啦，咁其實亦都係有一啲普通病徵，即係可能係你原本都已經係有病嚟緊㗎啦。咁之後咧就喺呢一段時間離世。咁但係原來喺呢段時間離世之後咧，所有嘅程序咧都係同我哋一般之前啊未有疫情之前咧係有太大嘅分別
別啦。咁啱最近一次就係喺上個星期啦。咁我自己本身嘅老爺啦，咁因為佢長期其實都已經係中風臥床㗎啦。咁佢自己本身咧就係因為第二次再中風，咁而且今次係腦部嘅呢個中風，咁所以醫生咧其實都已經係俾晒心理準備屋企人啦。咁就話到咧大家如果佢突然間想食啲乜嘢，你哋就俾佢食啦咁樣。咁同埋亦都冇鼓勵入院啦。咁嗰陣時咧就係屋企安排咗一啲病床啊，同埋一啲吊點滴啊、插喉啊，全部都喺晒屋企裏邊咧就係進行嘅。咁就係去購買一啲醫療嘅用品咁樣啦。咁醫生咧亦都係每個星期咧咁就有到屋企嗰度咧就係幫佢睇診啊咁嘅情況嘅。咁但係因為個時間即係佢第二次中風之後嘅一直到離世嘅時間咧，實在係太短啦。咁所以雖然有心理準備，咁但係其實拿手唔成勢，真係當發生嘅時候一定係唔一樣。啱，你個情緒上你點會咁理智咧？好難。係啊，你唔會即係可能而家有好多朋友咧，已經係不畏忌所謂嘅生死呢件事啊嚇。咁你可能係早早做咗一啲事後嘅規劃㗎嘛，係咪？咁你可能係買咗啲位啊，或者買咗墓地啊，又或者係買咗啲 package 㗎啦，啲朋友係啊。啱。咁但係其實呢個 case 嚟嘅時候咧，因為時間太短，諗住喺醫生俾咗呢一個所謂嘅心理準備嘅之後咧，就去進行呢啲事情嘅。咁但係都唔夠時間喎，因為醫生俾咗心理準備之後嘅3日裏邊就發生呢件事啦。咁所以都嚟唔切，係啦。咁所以當日咧發生事之後咧，就急急腳去揾殯儀館啦，然後就要真係死亡證書嘅處理啦。咁啊同埋真係仲有就係呢一個棺木啦，咁墓地啦，所有嘢你要喺一日8個小時裏邊做晒。咁所以係一年咧，因為佢仲有一個好痛苦嘅地方咧，就係咁啱而家呢個時間坐嘅地方 EMCO、MCO、FMCO，即係你有好多嘢係以前一個電話手到拿來，可能係識邊個話邊個幫手，你可以走趯一下。而家你冇辦法揾人走趯啊，你只可以所有嘅自己做之餘，有好多嘢都冇開冇營業，所以你係好難去做呢一個 field 嘅。其實的確㗎，咁所以咧，而且一架車2個人啦，咁你又唔可以咁大棚人去做決定，咁所以可能好多嘅決定咧都聚集喺其中一個屋企人或者係2個屋企人嘅身上啦。咁所以嗰個你唔切傷心啊，所有嘢你就係要處理眼前所有嘅需要處理嘅嘢。然後你將個情緒可能係擺喺後邊㗎啦。咁我相信聽到呢一段嘅時候咧，咁可能有好多而家目前面對緊生死嘅呢啲朋友嘅話，咁基本上你應該去好了解呢種感受，因為你冇辦法去做任何嘢，你淨係照住做咗先，然後個情緒可能係到有一個時刻夜闌人靜嘅時候冇晒人啦，咁你先係情緒可以爆發嘅。呢個係同之前可能疫情前咧係有最大嘅一個分別嘅。咁當然我哋係華人啦，咁你要做一啲儀式啊，咁亦都係同之前嘅所睇嘅儀式唔一樣啦。以前我哋都有訪問過好多啲師傅啊，或者係點樣啊，個葬禮應該點噶嘛，南無佬啊等等啦，佢有分好多嘅程序噶嘛。咁但係咧而家乜嘢程序你都冇噶啦，係啦，一切從簡啊，真係要啱，因為佢時間亦都要短啦，一切從簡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揀咗呢一個非常之簡單嘅佛教儀式啦。咁因為如果係普通嘅道教儀式嘅話，你可能咧就係需要焚燒一啲衣紙啊之類啲咁嘅嘢嘅。咁所以而今次揀咗呢個佛教儀式咧，咁就係冇咗呢一個部分啦。咁因為就係以誦經為主啊，然後素食嘅呢一個即係嗰個擺設為主啦，即係蔬果即係生果一啲即係粿啊之類啲咁嘅嘢啦，係啊。咁所以就屋企人就大家預數啦，咁啊然後將個功德咧回向翻俾即係呢一個往生者咁樣嘅。咁所以喺咁樣嘅情況咧，咦反而我哋就覺得，其實疫情前其實都可以有呢個選擇嘅。咁呢個咁樣嘅一個處理，咁原來大家都OK 舒服嘅喎，咁樣咁亦都覺得真係好靜啦，因為唔會有太多人去靈堂噶嘛，因為 SOP 嘅關係。
啱。咁所以我哋亦都唔鼓勵啲朋友嚟啦，嚟真係問調或者係點樣啦嚇。咁就希望所有嘅朋友就係message 一下，我哋通知一下，尤其是啲親戚超過10 km 嗰啲咧，我哋就話唔需要啦，我哋只不過通知嘅啫。咁連可能係一啲俾白金啊之類啲咁嘅，全部都係 online transfer 啊之類啲咁。咁但係好慶幸今次咧就係好多朋友就係獻上好多嘅鮮花。咁所以成個靈堂咧唔會咁冷清，咁就多咗一啲溫馨嘅一個感覺嘅。咁可能讓個往生者都會覺得係啦，咁都有愛嘅包住啦，咁嘅一個情況咯。係都有個安慰啊！仲有一樣嘢咧，反而 OK 喺咁嘅情形，即係疫情當中嘅呢個喪禮啦，所謂嘅佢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冇太多人嘅關懷或者係所謂嘅關心喺説話上咯。我意思係，當你面對面嘅時候咧，例如話七姨婆或者阿八嬸或者係隔離街嗰個肥嬸嬸咁樣走過嚟嘅時候咧，可能佢話冇咁傷心啊等等。其實我處於嗰個如果啦嚇，即係屋企人嘅話處理緊呢件事，我已經好冷靜㗎啦。咁我未有時間去做啲情緒上嘅嘢。咁而你冇咁傷心啦，其實我要回應翻你㗎嘛。我唔會啦，係咯，我會堅強嘅咯。其實咁嘅回應如果我同你好緊要熟 ，OK， 我可以將成個情緒抒發。咁但係我同你又唔係好緊要熟嘅情況底下，我又要做一個 social 去回應你其實係幾痛苦下嘅一件事。因為當下嘅情緒我唔可能咁分身嘅，反而係因為疫情期間冇咗一批人嘅出現，咁你可以好專注地去處理咗呢件事，之後再處理自己嘅情緒。我覺得反而呢一樣嘢係 touch wood 地不幸中其中一樣嘢，係可以好好地處理嘅。係，所以疫情後之後咧，咁大家可能係會即係以後啦，疫情已經退咗之後，咁其實都可以好好咁樣去諗一下呢一件事呢個處理嘅方法㗎嚇。咁當然你啱啱講到咧嗰個情緒咧，咁因為今次行呢一個佛教嘅即係儀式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又多咗好多時間屋企人之間嘅呢個聚埋一齊啦。咁同埋咧亦都係真係有多啲深刻嘅懷緬即係往生者嘅呢個生前所有嘅點滴嘅，因為你有足夠嘅空間同埋時間喺呢度做呢一件事。咁我哋自己屋企人就做咗條片啊，將佢即係之前好多嘅旅行嘅相啊，同埋我哋屋企人相啊，咁樣不斷喺度現場咁樣 loop 啊。咁其實冇人噶嘛，冇其他人噶嘛，都屋企人。啱。係啦，咁就係我哋自己都會睇咯。咁你慢慢睇嘅時候，你第一日可能睇緊嘅時候係所有人都喊晒噶，第二日咧就會開始揾啲笑位啦。你睇佢嗰陣時幾好笑啊咁樣。第三日你就開始去揾，哇！你前度女朋友喺張相裏邊啊，你現任而家睇到呢張相點算？你叫佢唔好嚟啦，即係類似咁樣。即係屋企仲有佢其他啲小朋友，咁所以你又開始慢慢竟然可以喺短短嘅呢幾日咧，係將個情緒慢慢咁樣去處理咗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咁樣嘅空間咧，亦都係家屬其實係需要嘅呢一件事嚟嘅。日子都係要過嘅。我睇過一個法國嘅電影，其中嘅。咁講到咧，其中有一對情侶啦，咁佢嘅另一半過咗身，咁其實佢兩個喺埋一齊嘅時候咧，成班 friend 一齊話一齊好熱鬧，一直開 party 又成咁嘅。咁過咗身之後，佢第一時間係通知咗對方嘅屋企人之餘，佢通知晒自己所有嘅朋友，然後係喺個屍體未被處理，因為佢哋外國咧可能就係需要先送翻去政府醫院做一啲檢測，所有嘢先可以再送去其他地方再做一啲可能焚化等等儀式嘅嘢嘅。咁但係嗰一晚仲留喺間屋企嘅個屍體，咁就往生者嘅屍體就喺屋企，咁但係出邊嘅廳係一班人開緊 party 㗎。咁因為佢哋覺得就係第一嗰個往生者，因為佢有病離世嘅，咁都走咗咯，所以佢哋係會講翻每一個人對於個往生者遇過嘅一啲趣事、難忘嘅事、好好笑嘅事，所以成個過程我係有先你講過咯。你一開始就可能少悲傷嘅，你悲傷之後佢就會有一種傻笑啦，然之後有少少恥笑咧，就係啲好蠢嗰陣時佢做嗰個嘢咧，等等咁嘅嘢，即係佢到最後呢個人佢唔係話銷聲匿跡咁消失咗，唔係，佢到最後係有啲古仔留喺大家嘅心裏邊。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覺得哇，如果即係 touch wood 有一日我真係做到係嗰個往生者啦 touch wood 啦，我真係好希望大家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唔係以往嗰種 bad 燈哇入土為安就冇咗啦。我係希望有個古仔係留喺每一個我認識或者係曾經接觸過嘅人嘅心裏邊係有古仔。
我覺得一定會咁樣嘅，你凡行過必留痕跡啊！即係每一件事或者每一個人喺你生命中咧出現過，可能有啲人好短嘅時間出現，咁但係佢都喺你心目中咧係留低咗好深刻嘅一個印象，甚至乎係對你以後有好多決定上嘅一個影響嘅嚇。咁所以唔好睇小每一個經過你身邊嘅人咯。佢出現喺你身邊，佢唔係長短㗎嚇，唔係係啊話咪10年8年嗰啲先至係最重要，唔係㗎。有啲一剎那講咗一句説話，或者係同你坐喺度等咗一輪車啫，嗰個人可能就係好重要㗎啦。係啊係啊，佢可能係改變你以後下半世嘅所有嘅諗法嘅其中一個人嚟㗎。咁所以每一樣嘢佢一定有原因嘅。咁今次咧亦都經歷咗一個好特別嘅一個過程嘅。咁因為係老爺嘅關係啊嘛，咁所以咧原來有一個 part 咧喺一個儀式裏邊咧，咁就係女同埋呢個新抱係會幫老爺咧去。before 入棺之前咧，係去清洗身體嘅。咁呢個部分係我第一次，即係因為我爺我嫲嘅時候，我仲好細啊，咁所以我嘅印象當中喪禮啊，即係自家喪禮，真係得我爺同埋我嫲嘅啫。咁其他嘅都係其他比較遠啲嘅，咁所以冇咩好親身咁接觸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感受嚟嘅。咁因為老爺喺我嘅一個眼中，因為我同佢識咗都有24年啦嚇，咁佢係一個非常之開朗啦，咁同埋係一個極度樂觀嘅人嚟嘅。佢每一日咧就好似你咁樣啦，好中意飲啦。OK， 即係好隨性嘅一個人嚟嘅。係啦，總之你有佢飲佢就好開心噶啦，紅噶、白噶、色噶，相逢恨晚啊，真係。啤酒係啦，佢好緊要中意飲嘅，每一次每一餐飯咧係啦，佢一定會飲2杯嘅，冇咧佢就嗰一日咧個餐飯咧覺得唔好食噶啦嗰啲嘢，囉囉攣啊，好似少樣嘢咁樣。係，咁係一個咁嘅印象嚟嘅，咁所以佢係同埋佢好愛乾淨嘅，佢嘅皮膚護理咧係非常之好，我哋成日都話佢病嘅時候咧，佢嘅皮膚都仲光光滑滑咁樣嘅，咁所以我哋講，做咩咁好嘅佢，全部都光光滑滑啦。咁當然啦，佢嘅一輩子嚟講咧，可能係過得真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冇操勞，係啦，佢有呢一個咁樣，即係好多人都講，對，即係好福氣嘅一個人啦咁樣。咁所以當我見到佢即係瞓住個床上邊，即係鐵床啦，然後係需要有一啲入殮師負責去清洗啦。咁我哋即係做女同埋做新抱嘅就入去咯。咁就佢話到咧，就係話到一個儀式啦，一個意思咁樣去沖洗啦，抹一抹咁樣。哇！咁但係嗰一刻咧，原來真係好唔得噶喎，因為你見佢嘅時候，佢仲係生生猛猛喺度嗌緊噶嘛。咁而家佢已經係瞓喺嗰度啦。咁而佢已經冇知覺啦，咁同埋你係攞住個 shower 咁樣去沖洗佢身體，佢已經冇知覺，佢冇反應，冇反應，然後係啦，因為一個體型啊嘛，加上佢自己係冇力量噶嘛，咁所以有時你要翻佢嘅身啊，咁一啲即係工作人員翻身嘅時候，你不免佢係喺我哋正常人嘅眼中係一個粗暴嘅動作嚟嘅，明白。因為需要用到力氣啊嘛。咁但係因為佢有一個重量，咁所以你嗰個畫面咧，即係我諗翻起，如果我哋自己本身瞓喺度，你他朝有一日咧，都會咁樣被對待，係啦。咁所以呢個係人最後嘅一個尊嚴啊，人最後嗰個自尊係佢只不過係咁樣啫。咁所以嗰一刻，我突然間諗到嘅一件事就係，你而家即係如果你嘅生活中或者你人生當中，你敬啲乜嘢咧？你執着啲咩？你咁敬做乜嘢咧？因為你到最後你攤喺嗰度嘅時候，你都係任人去魚肉。魚肉啊，明白。係他朝君體也相同，真係。係嗰一刻係好深刻嘅呢一個印象。咁我哋小心啲，我哋喺現場都hold 住咁樣，係啦。即係呢個係因為我哋同佢之間有相處有感情啊嘛。咁如果係別人嘅話，其實佢只不過係服務嘅對象嚟嘅啫嘛。咁嘅情況
係。佢有一種咁所以個力量上，如果係啲朋友咧對待嘅話，飲醉酒嘅人，你知道佢嘅無情力係啦， exactly，你要拖佢， exactly，你要反佢咁樣，係類似呢個 pattern。當然飲醉酒你仲有人氣所謂嘅，係咁但係去到往生者嘅話係完全冇噶啦，係冰凍嘅。已經係啊，係啊，咁所以有時候嗰個 moment 咧，可能係我同我嘅大姐咧咁樣去處理完之後咧，咁就輪到男丁要入去處理㗎啦，因為我哋淨係處理上半身啊嘛，咁所以咧男丁就要入去即係處理一啲其他嘅部位啦咁樣，咁所以我喺度諗，其實嗰陣時我唔係太過去 touch，因為我知道老爺應該唔中意，因為生前即係我哋之間都唔係，即係唔可以睇得咁穿同埋咁透啊！你必須要俾佢最後一個 respect 同埋尊重啊！即係去到嗰個 moment 係咯，咁所以呢一個係我一個到而家目前為止，即係第一次有咁樣嘅一個體驗啊！其實真係幾特別。即係如果係熟悉同埋生活當中咧好多接觸或者交錯過嘅咧，你會突然間諗翻起一啲嘢，可能一啲説話啊，或者係一啲事情啊，咁未有機會去做到，但係可能之前已經 plan 咗嘅。如果你冇 plan 過，我覺得感觸還好係咪？還好，你 plan 咗，你諗住去做，但係你一直等嗰個時間，係啦，等幾時做咧？係未到啦，時機未到啊！到最後嘅時候，如果你見到嗰人瞓喺度，就算你點樣做任何事情佢都俾唔到任何反應你嘅時候我覺得嗰一刻係非常難受嘅一件事嚟，一定呢個係一定嘅事情，所以可以再諗一諗呢一樣嘢。係，所以唔好有啲嘢如果可以做嘅話，就唔好等咯，係嘛？咁你講係老土嘅啫真係當好老土啊！你遇到嘅時候係有一種。係好真實、好現兜巴打落嚟嗰個感覺嚟㗎。呢個就係生活嚟㗎啦，生老病死，邊個唔會老？你諗下，我兩隻嘢就係啦，睇住我兩隻嘢一齊老嘅。對方係啦，我哋互相睇住一齊老，即係嗰個老係咪就係由個體力開始？唔係講樣啦，其實樣我哋講得唔錯嘅。咁我就由體力開始已經知㗎啦。即係呢個就係地心吸力同埋生命。你無論點樣去保養啦。健康嗰個運動啦，等等都好，佢都係流逝當中嘅，佢係減緊嘅所有嘢。所以而且呢個減你一個意外嚟，你又唔知道減得幾快喎。你咁計可能係每日減幾分鐘，但係你嘅一個意外嚟，一減係減幾十倍嘅幾分鐘，咁就嚟唔切㗎啦，真係。係，所以每當即係討論到生同埋死嘅呢一個咁樣嘅關鍵嘅時候咧。咁以前啲人真係好忌諱，咁我以前都係好忌諱嘅，我真係會 touch wood 啦、菜啦之類啲咁嘅嘢㗎嚇。咁但係而家咧，你面對過身邊嘅人咁樣離開嘅時候，你反而會開始喺度諗係咪有更好嘅規劃，唔好俾後人太多嘅麻煩。呢個係我而家嘅一個諗法嚟嘅。咁我之前應該有同你 share 過，曾經有個 friend，佢廿幾歲，咁佢知道自己癌症，然後佢唔打算唔醫，然後醫生同佢講佢有3個月到6個月嘅呢一個時間，咁佢就用咗呢一個時間咧，去好好咁樣佈置自己嘅後事啦。咁佢聯絡咗花店啦，佢影咗即係自己幅相啦，咁同埋賣咗個位啦，咁處理晒所有嘢，然後佢擠喺一個 file 裏邊，然後裏邊咧就係有晒所有嘅聯絡電話號碼嘅。咁當佢最後嘅時候咧，佢就將呢個文件交俾佢嘅妹。咁因為屋企咧得翻媽媽單親，咁所以佢知道媽媽應該係冇辦法去處理佢嘅後事噶啦，即係喺嗰個咁傷心嘅一個 moment 嚇。咁所以佢就將呢啲嘢自己處理晒，然後咧就將呢個文件交俾佢妹，然後佢係寫晒 step 1、step 2、step 3咁樣。所以佢妹咧就跟住每個電話去打啦。打第一個電話嘅時候，花店。咁花店就同佢講：我知道呢個小姐佢已經交代咗我哋啦。咁佢嘅靈堂佈置要係咁嘅花咁嘅花嘅。咁佢已經揀好咗噶啦。你同我講地點，我哋會有人去。咁之後咧就係上譜，咁就攞相咯。咁佢自己影咗，然後揀咗一張自己嘅相，
之後咧就係、一啲長生店啊，同埋一啲墓地嘅嗰、個即係嗰個位嘅package 啊咁等等，佢全部都聯絡晒，有晒電話號碼，所以佢每就一個電話號碼打，然後就將成件事咧就即係籌劃起上嚟啦，咁樣。咁所以呢個一手一腳都係佢自己為自己安排嘅一個後事嚟嘅。咁媽媽喺呢個過程裏邊，你盡量去喊啦，盡量去傷心啦，都唔使理呢啲咁樣瑣碎嘅嘢。咁而妹妹就真係照住你嘅 plan 去執行成件事，咁亦都唔會讓佢六神無主啊，或者係好束手無策啊，唔知點算好啊，要去點樣去處理佢後事咁。呢個係一個好我印象當中非常之深刻嘅一個朋友嘅 case 嚟嘅。我呢個太理性同埋太過成熟，佢真係好愛佢屋企人，你知唔知啊？佢唔係好愛佢自己啊，佢好愛自己之餘，佢好愛佢屋企人。哇，好好嘅一個人生啊，其實真係。係，咁所以我唔知道，即係聽完之後，有唔有引發到你會去諗呢一件事咧？自己去處理件事咧，真係好啊。係，因為但係當然呢位朋友，因為佢知道自己嘅壽命嘅限量喺邊度啊嘛，咁可能我哋一啲唔知嘅人。係咪咁早籌劃 work 咧？咁之後30年嗰個相簿執咗咧？又或者可能覺得咪哎呀，即嗰個係大家利是啦，咁快咩？大把日子啦，咁樣即係啊會咁諗啊嘛。聽日啦，聽日先。所以我哋慣咗就係聽日先啦，咁樣啊嘛。覺得梗有聽日嘅咁，但係個聽日可能你頭先講咯，減緊㗎嘛。好似頭先你咁講嘅話，又可以諗下喎。尤其是好似我哋啲咧，好緊要有主見啦，有啲自私啦。嘅情況底下咧，我唔想到我走嗰一刻嘅時候，第一屋企咁夾鋪，第二做啲儀式我自己唔爽嘅。嗱，我唔知道有冇所謂嘅靈魂啊出竅啊喺出面睇住啊。如果真係有，他會第一樣有人知啊嘛，真係有。我喺我屋企門口睇住，係啦，大家咁樣處理，我又逼斥，我又講唔到俾你聽，我要報夢，你又未瞓，你覺得佢手嘢好重要咁樣，你又未瞓喎，咁點樣？喺咁嘅情況底下，如果你真係有一本簿或者有一個 video 都好啦，所謂嘅，如果你爛寫啦，咁你咪可以交代一啲嘢咧，咁你就好啲咯。所有事情，咁對方都知你心意嘛，咁又唔會有阿嬌啦。因為就算你同佢硬熟嗬，到最後你都係猜嘅啫。我猜佢應該中意呢個，然之後另外一個，如果你猜錯啊，我又覺得佢唔係喎，同我嘅時候佢中意呢個多啲喎，到最後係冇結果㗎。大家係睇下邊個聲大，然之後另外一個讓步嘅時候，之後就會用咗一個，我猜佢中意嗰樣嘢，但係嗰個所謂嘅中意係咪真係當前中意咧？冇人知啦，已經。的確嘅。咁今次真係好似我老爺咁，我哋採取咗呢個佛教嘅儀式啦。咁因為個儀式係非常簡單，咁結果咧就當然亦都冇好多人在場啊，姨媽姑姐全部唔可以嚟啊嘛。咁執翻自己嘅屋企人，真係最親嘅呢個屋企人啦，去決定所有嘢。咁所以我哋的確係感覺到咧，減少咗好多麻煩啦，減少咗好多拗撬啦，然後大家好和睦相處啦。因為你淨係靠一個 rules 就走天下啊嘛，決定做得好快啦，係啦，決定做得好快啦。咁即係大家喺嗰個收拾心情同埋懷緬往生者嘅呢一個空間，真係多咗好緊要多。後來我哋發現咧，即係成個儀式做完之後啦，咁我哋後來大家都有討論啦，即係我哋發現，的確好好多，比起以前我哋眼見到嘅其他人嘅喪禮，好似少咗好多鋭氣啊！嗰啲啱，係啦，好猛整啊！啱，喂，好煩啊！呢件事你未，你係咪咁嘅？你換衫啊，幫佢唔係件，即係類似呢啲，我都聽過好多次啊！即係出去人哋嘅一啲喪禮嘅時候，即係就算佢當住其他嘅賓客面前，佢都難免會將嗰個猛整，係啦，情緒啦發泄出嚟嘅。咁呢樣嘢，我諗應該係少咗嘅而家呢個情況。係的確，咁所以我哋都話到，其實都可以好祥和嘅成件事。一家萬事興啊嘛，如果一家之主啦，我哋 touch wood 講一句，即係長輩，佢最想係見到大家和和氣氣、開心心，即係亡者已經安息，咁留喺度嘅，梗係希望佢好好地生活㗎啦，呢個係一定㗎嘛。咁為咗往生者嘅一啲儀式上嘅嘢而嘈閉，咁到最後根本就違背咗成個喪禮應該要有嘅一個道德嘅方向嚟嘅。係啊，即係嗰個價值觀嘅問題啊，一啲都唔安寧啊！你知唔知啊？真㗎，彈起上嚟，bang！係，即係我哋講笑嘅話就係咯，好多人覺得，你咁唔尊重咩？尊重係喺佢生前嘅時候，
同埋唔係得把口講嘅，係你做所有嘢，唔係到你最後嘅時候做啲表面嘅事情。每一個就係好似到咗我哋而家呢個階段咧，30歲嘅啲朋友咧，好似我哋呢啲特登咧，就會有呢個感覺噶啦。呢一係就所有事情啦，好好地嘅時候，好好地講，好好地相處，好好地食，唔好走咗之後先至。哎呀，呢個其實佢唔中意嘅，你真係知佢中意咩咩？你都冇同佢相處幾多日。咁太好笑啦，係嘛？呢啲事情唔好做表面嘢，真係嘅，因為之後嘅嘢咧，其實都無補於事噶啦嚇。你有幾風光啊，又或者係有幾體面都好啦，咁佢其實都感受唔到，佢亦都享受唔到，係嘛？係啊。咁仲埋咧另外一件事咧，亦都係好得意嘅，又係一個價值觀嘅一個對我嚟講，亦都有衝擊嚟嘅。嗱，你知辦一場喪事咁，其實個費用啦唔係少嘅。係啦，咁如果你係住靚德嘅話咧，話靚德啲價錢啊，真係好貴啦。咁當然如果你住 condo 嘅話咧，都有唔同嘅價錢啦，睇下你嘅地段喺邊度啊嘛，係咪先？明白。係啦，咁我而家講緊係往生者嘅靚德同埋 condo 啊嚇。咁之後咧我哋計完之後，我哋講，哇！如果呢筆錢生前成筆俾佢啊，佢都不知幾開心，同埋可以用好多嘢，做好多嘢。佢去旅行嘅時候幾開心，佢唔需要計較啊任何事情。我中意溫泉，佢自己一個間咯，就同你一齊咯。我哋喺在生嘅時候，我哋唔會去捨得呢件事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對方都唔捨得用，其實佢都唔捨得用。你如果你俾佢都唔捨得，咁但係你往生之後你被逼要用呢筆錢。係啦，而且你係感受唔到呢一筆錢帶俾你嘅價值，哇，心都痛。我嗰陣時我喺度諗，點解咧？之後諗翻自己，我以後唔可以用咁貴嘅要買呢啲嘢啊嘛，因為我享受唔到。我明白，即係必要嗰啲當然要啦，即係可能棺木啊、墓地啊，如果都係其他嗰啲儀式啊，咁你可能要嘅。咁但係嗰個所謂嘅 quality 或者個牌子嘅方面，可唔可以？係咪又係咯？即係可以廉價少少咧？我曾經我個 friend 咧同我講過一樣嘢嘅，所有世界上啊，任何我講緊華人啦，尤其是服務或者係品質，唯一唔會同你講價嘅就係葬禮。當葬禮對方同你講要乜嘢，你99% 都會 OK 咯。係噶，你最多係問佢有其他 option 冇咁樣啫，你知唔知？你唔會同佢講平啲啦個棺木，你唔會㗎。其實真係，所以呢個係我哋可能即係慣性，大部分人講緊，可能真係有人係可以去阿嬌或者講價㗎，我唔知啊。但係我相信個比例應該好少啦。棺木哎呀唔得啦，我唔好呢個花紋，呢個花紋多嘅話咪就貴㗎啦。我要平嘅，平啲啦得嘅。我知你離價幾多錢㗎，你咪咁講㗎嘛。你點會知佢離價幾多錢咧？係咪something like that啦。所以呢一個 OK 生意要做，我明白嘅。咁但係我哋作為普通人嘅話，我哋自己其實個選擇上係可以做到一啲調整嘅。其實係咁，所以呢個選擇咧，又係後人咧好擔心話你唔夠體面，咁所以要做俾你啊！你知唔知？所以你如果生前自己有去 mention 話到咧，嗱，我嘅價位大概咁樣，大概咁樣，大家唔使加價啦，我 OK 嘅，係啦。咁後人咧就會容易處理啦。就算俾人講嘅時候咧，你都可以講佢揀嘅。所有嘢佢安排嘅係啦，咁就有大條道理，咁後人亦都唔會覺得咧，即係非常之排斥。如果做得唔好嘅話，係啊，除非你嗰種咧，即係100幾十萬跌咗之後，我彎低腰都覺得麻煩嗰種咧，冇問題，你中意咯，你中意做咩都得啊！呢件事係啦，你中意幾體面幾風光冇問題嘅。咁但係你前邊係咪有對待過咧？你有冇曾經用同樣嘅價值喺佢生前嘅時候對待過佢？佢係咪同樣用呢個價值享受過嘢咧？咁呢樣嘢你自己諗翻啦，冇人可以幫你解答嘅，真係。所以咧，一個人開眼出生，一直到閉眼離開嘅嗰個過程裏邊，所有嘅 everything 我哋講緊嘅，其實都係價值嘅一個衡量，思想上係一個價值觀嘅衡量，喺我哋嘅物體嘅物質嘅享受上係一個價錢嘅衡量。
所有嘢都係咁樣比較，然後咧所延伸出嚟嘅。所以後來即係喺呢個階段嘅話，其實我哋都可以去諗翻，你其實喺呢一個借翻嚟嘅過程啊，即係呢個肉體其實係我哋借翻嚟噶嘛，係咪先？咁如果你相信有靈魂講，我哋靈魂只不過借住呢肉體附喺裏邊，然後過咗呢個過程。係咁，而家我哋做緊呢個 subscription 同埋 rent 自己嘅呢個軀殼，你好好咁保養佢，你咪可以領咯，你咪可以有附加更多嘅價值咯，係咪先？你可以用耐啲咯。咁但係如果你 maintenance 唔夠好嘅話，咁你咪容易爛咯，容易壞咯，咁咪短啲嘅時間。有損傷咯嗰啲咯，係啊，咁所以但係你創造咗啲乜嘢咯？喺呢一個過程裏邊，你嚟享樂嘅，咁你有唔有創造你自己所謂嘅享樂嘅價值啊？咁如果你係奉獻嘅，你有唔有創造咗你奉獻嘅價值啊？你奉獻喺邊度啦？係自己啦，係 family 啦，係社會啦，或者係呢個地球啦，咁等等嘅。咁你一定有 give and take 嘅呢個過程，你一定有喺呢個過程裏邊攞到啲嘢，亦都有喺呢個過程犧牲啲嘢，付出啲嘢，係一定嘅。冇人100%先嚟，淨係攞嘢嘅啫，嚇攞貨咁樣，冇人係攞債嘅咩？係啊，就算你攞債係咪喺前面嘅時候，可能對方都有爽過，開心過㗎。係咁掉翻轉嚟嘅話，亦都冇人係100%係付出嘅啫。係啦，佢喺付出嘅過程，佢一定亦都會有得到啲嘢嘅。咁所以呢個得失失之間係啦。咁你係有創造啲乜嘢？咁好似你頭先一開頭所講嘅，當有一日離開嘅話，其實人哋津津樂道你呢個人究竟係乜嘢 story？你希望係乜嘢 story？咁其實而家都可以去諗一諗，你希望人哋俾你嘅標題係啲乜嘢？有啲係外在上冇辦法去達到個標題，例如話佢靚仔到好緊要，好似金城武咁樣靚。即係我本身已經知嘅事實嘅話咧，咁我就唔好往呢個方向去行啦。咁你就可以往一啲你真係好 enjoy 嘅，又做得到嘅嗰啲方向，咁開始諗一諗，係啦。咁唔會有人係咪真係靜悄悄離開，不帶走一片雲彩到係零嘅？唔會有哇！原來我冇喺呢一個人生嘅軌跡當中，我出現過。其實唔會嘅，梗有嘅。只係我哋將佢係咪要再發大多少少嘅啫？發大多少少，俾1-2個人知都好啦。冇萬人景仰，都有幾個人嘅景仰啊，係咪先？ At least 啦，係咪？At least 啦，真係。起碼都要做到呢一點啦，係咪啊？係啊，無字名人寫下啦，講真。如果唔係嘅話，好難㗎咁樣，好冷清啊。你個無字名希望寫咩？我無字名，我諗我無字名應該簡單咁樣，一個隨性任性嘅人咯，好緊要。我覺得如果我貪威識食，啱 OK，即係 at least 你哋，我唔係貪威，你應該係你唔貪威，你係貪飲識食，係隨性任性貪飲識食。有個人如果講到你嘅名嘅時候，或者講到你一啲事蹟嘅時候咧，對方係會笑嘅一種開懷。我覺得呢件事已經係好 perfect 㗎啦，好難。呢一趟旅程係值得啦。係啊，佢唔係即係你明白喎嗰個。如果咁明白，或者反白眼啊！一提到呢個人反白眼，唔好講佢啦。即係如果你講嗰種嘅位置，唔好講佢啦。阿寶唔好講佢啦。哇，好係咯，呢一日諗下啦，大家諗下大家嘅相處啦。聽緊嘅朋友係咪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咧？係，即係你在乎嘅人，你希望你離開之後，佢為你寫嘅無字名究竟係寫乜嘢字？咁你就開始去檢討翻你哋而家嘅相處，究竟有唔有你希望嘅無字名出現啊？如果唔係嘅話，可能喺呢個過程當中就要慢慢咁修正啦。嗱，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呢個世界上一個生命嘅旅程咧，係冇啱定錯嘅。佢只不過係不斷咁錯同埋不斷咁啱嘅啫，不斷咁錯，不斷咁修正之後，佢變啱之後又再變錯，你又再修正，你又變啱，真係咁樣嘅過程嚟嘅啫。所以冇絕對嘅一件事，佢係有一個過程，所以佢係有好多唔同嘅因素點點滴滴所累積而成嘅，所以唔可以講一個人嘅生命對或者一個生命錯，佢係冇呢一件事。沒有最好，只有更好；沒有最差，只有更糟糕。真係嘅，呢啲睇翻自己嘅心態去應對翻嚇。總之係精彩㗎啦！我覺得留得青山在，哪怕冇柴燒咧。你可能係前嗰10年、20年，甚至乎去到50年都唔順境嘅，唔開心嘅。咁唔代表你有生一日，你突然之間後邊嗰10年或者5年啦，
值翻咗啦。係點解我哋睇翻前面講10年或者50年咧？就算我後邊得翻1年係超值嘅，值翻咗啦，因為你滿足啊嘛。做乜睇前面嗰50年咧？過咗去噶啦，係。沖走咗噶啦舊屎。嗯 OK，咁啊，當然啦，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嚇，咁所以最後呢一度咧，我自己咧就送上呢一句説話俾所有嘅朋友啦，咁一人一句啦嚇，咁我呢一句咧就係好好好其實每一日你都可以重新開始，你唔好話你每一分每一秒其實都可以重新開始，你聽完之後你突然間有啲得到啲嘢，有啲領悟，你呢一刻你一秒，我講完呢句説話之後，你可以重新開始，佢其實 Yes 就係可以做識選擇嚟嘅啫。一個重新開始嘅選擇嚟嘅啫，咁所以唔好驚之前做過啲乜嘢，或者係行過啲乜嘢，又唔好怕未來你得唔得到啲嘢。咁呢個 moment 呢一刻，你其實可以選擇，你可以重新再嚟過。啱，就係你自己嘅性格。你話我性格本身就係一個任性嘅人㗎啦，點解循規蹈矩咧？你呢一刻諗到你要變循規蹈矩，你咪變翻循規蹈矩啦，冇問題㗎嘛。變咗唔係我咯。依然係你嚟嘅，依然係你做嘅所有事情啊，一定嘅呢個。我反而係另外陳奕迅㗎啦，當然係佢嘅歌詞啊嘛，不要用到盡了，至知那樣緊要。真係所有嘢唔係到 ending 嘅時候先知道嗰樣嘢係 very important。唔好咁樣，因為你一定會好後悔。你所有事情唔好用到盡先知重要，用緊嘅時候都要發覺佢嘅重要性喺邊度，令到嗰件事可以持續性嚟行。咁樣先人生。OK， 好啦，嗱，今日咧，大寶同埋阿神咧喺度記錄我哋喺呢個 moment 咧所面對疫情之下嘅生死嘅一啲睇法。我哋可能1年後再聽翻呢一個 podcast 嘅時候，可能有唔同嘅一個諗法都講唔定。又或者我哋依然係堅持今日我哋所講嘅嘢，我哋依然會發現，就算佢經歷咗1年、2年、3年，even 10年之後，我哋都係有同樣咁樣嘅諗法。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記錄嚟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就記錄係呢一個 moment 對於生死嘅一啲感覺啦。平安喜樂，大家加油。好啦，多謝晒今日大家收聽我哋嘅 podcast 啊。下一個我哋希望下一次咧就唔會咁耐先至同大家見面啦吓。咁大家繼續可以 follow 我哋嘅 podcast 嘅。Thank you。